跟住出場嘅係 A5 組。第4場小組對決 ，A5 組有全新嘅面貌，有2位由前 A2 組抽調過嚟嘅成員，包括性格內斂但係一跳舞就上晒電嘅牛牛，同埋得18歲但係唱得又睇得嘅 Alvin， 仲有 Ho Ming 同埋 Harry， 佢哋係 A5 組固有嘅成員，唔知阿祖編呢個全新嘅 A5 組有咩用意呢？肯定就是你。唔知咩係男人味唔緊要，知道表演要做咩就得啦。今 round 應該係會做一啲型或者係玩唔同風格嘅嘢，但係都係唱咯，應該就好少跳舞咯。其實我有諗過 boy band 嘅，即係我真係有諗過4個嘅唱歌 boy band 咯。不過係，但係我都係想做呢樣嘢，唱歌 boy band，型為主咯，4支咪 stand 主要唱，跟住跳舞係一啲輔助咯。因為我同佢跳舞嚟講唔係好得啦，叫做咁。而家得翻10日時間，咁就要比賽，咁我哋只可以簡單或者快捷嘅 step 咯，就唔需要話太仔細咁去做咯，因為10日應該做唔到，係啦。剩翻10日咁倉促啊！咁唔煩你哋啦，快啲開工啦！給各部門做笑話。入到去我哋個自選咧，佢哋就練緊啲 step 要點樣發揮啦。哇，咁快就排緊舞啦！我當呢兩個咪冇法子。咁我就自己練緊自己唱個 part 啦。咦，咁快又練緊歌啦？哇，苦早已聽慣嘛。不過大家都顧住練自己嘅嘢，好似忽略咗音樂上未搞掂喎。我哋練知咩事㗎啦，都知應該知邊個㗎啦。知邊個？最大問題我啊嘛，即係今晚認真同埋 Ho Ming 咯。即係如果講話入必衝出公司今晚已聽慣嘛，有一絲嘅遐想，覺得會唔會可以融入到呢個隊伍？但係去到真係分歌詞啊，真係試唱嘅時候，發現自己係完全真係凹咗去嗰個水平。指定係話好嘅，但係自選係我覺得係賴嘢啊！好老實咁同你講，我係有排到出嚟，但係我自己覺得跳出嚟會好 cheap 咯，就覺得試過先咯。即係好似佢，即係好似大媽跳舞咁講。即係你真係擺去80-90年代 disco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嗰種喺度咁樣揈嚟揈，但係好似上舞台就好似我覺得太人啦。係咯，但係又諗唔到點樣跳勁啲，就會襯呢種音樂咯。既然咁頭痕，我哋就有請阿祖。Alvin 睇落就好興奮啦，但係 Ho Ming 就好似有啲唔妥。一開始我會覺得完全唔係我 expect 嗰回事咯。啲嘢不斷都喺度轉緊咯，跟住我都比較亂。去到今日臨尾今日嘅中段之後，就開始見到成件事成咗型，咁我都有啲信心去做到，但係都比較混亂咯。而家個路已經唔係去到我中唔中意㗎啦，已經即係個時間有緊迫咧。睇嚟 Ho Ming 抑壓緊自己對表演嘅情緒，但係勉強自己做落去，只會出事㗎咋。最拉尾嗰個 chorus， 我想問下，而家淨係 Ho Ming 唱定係？我哋其實仲夾緊咯，但係今日就諗我唱住先，因為佢哋跳緊舞，咁我就如果我有啲單薄，係啦。其實你個 control 又唔容易，咁頭先都炒咗嗰度。Ho Ming喺呢一個位，啱啱一開始你哋4個喺度跳大圍舞嘅時候咧，你係好閃縮嘅成個人嘅狀態，你嘅眼神係直情係望緊地下，但係你哋 suppose 如果想做一個令人開心嘅 vibe 咧，你哋要相信你哋可以帶到歡樂俾人哋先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哋就會俾人覺得啊，我好尷尬啊，我做緊一啲自己唔係啱做嘅嘢，或者我唔熟呢啲嘢。Ho Ming唔相信個表演，睇嚟唔係佢一個人嘅問題，而係全隊嘅問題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哋大家坐喺度咧，就係我哋會俾少少時間你哋一陣間要話俾我聽，你每一組你哋自己揀嘅死亡名單係邊個？即時討論，即時話俾我哋聽。Ho Ming佢嘅方法係
就大家或者執行緊一件事啦，但係嗰樣嘢其實就係會令到大家個氣氛都投入唔到落去啦。然後我就係覺得佢需要講多啲咯。又話要溝通嘅，點解大家唔出聲㗎？好，最後 A5，我哋猜，依家猜。喂，又猜包剪揼嚟決定，上輪咪睇過咯。A5 組嘅死亡名單係牛牛，跟住 Homing 同埋 Harry， 你哋係個 grade 比較低嘅，所以你輸咗嘅話就係你兩個醒一個走，同埋牛牛即時離開。點解會決定用呢個包剪揼嚟做呢個決定？唔想俾大家有黑絲嚟，加翻個 team。你猜情尋，你猜情尋裏面去選擇一個命運，你咪太求其咧，後生仔。係咯，即係我哋就覺得猜包剪揼就會公平啲，咁大家都會接受到呢件事，就繼續去 move on 去做呢個 item。冇一個話咩能力真係會比較特別低嘅，可能大家嗰個專項 item 係唔同，即係可能有唱歌好叻咁樣，跳舞好勁咁樣。要贏咯，要呢幾日就得翻2-3日練好佢咯。我哋要幫助佢去韓國咯。我知佢好想去韓國。我覺得其實熟㗎啦已經。啲 step 兼顧到之餘，要表現到個情緒或者個氣氛出嚟咯。俾我哋編輯得好嘛？編輯的氣，好嘛？開，3、2、1，編輯的氣，開。第4回合小組對決，跟住出場嘅係 A5 組，成員包括 Harry Kwan、牛牛、Elfen Lai、浩明，佢哋嘅自選項目係下一位參賽者。唱略大聲沙，這一晚等了一世嗎？給各部門做笑話，都靚仔嘅，頂住。亦繼續每年尾麻布表演吧，衝出公司今晚認真嗎？ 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在鎂光燈裏發圍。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風格化地拋咪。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評判中不可一世，上舞台這秒。我好中意佢把聲，好中意，好好聽。好，送過你，瘋狂音樂家。佢也踏遍陸上舞台競賽，大家逼自己唔係同手同腳。從禮堂母校到茶舞酒家，哪管沒一個觀眾想送花。影發一台粵語歌，幾好笑呢個，金魚嚟㗎，咩好似喎？發現驚過那人變不一樣。自菜自大自問直攞獎。哇！呢對型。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在鎂光燈裏發圍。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風格化地拋咪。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評判中不可一世，上舞台這秒閃閃生輝。淚腺即將要決堤，高音決合天際。若有點頒獎典禮，我有幸去唱哪位話？Oh tonight is the night， 風格化地拋咪。
Start to move。最主要我哋想做到帶俾評判或者觀眾見到一個歡樂嘅氛圍啦。咁而我哋會一直都覺得用呢啲線係可以砌出唔同嘅形狀，可能會帶到俾觀眾唔同嘅幻想啊。即係例如佢係雞啊，或者我係翼啊咁樣。例如佢係雞啊，或者我係雞啦，唔係魚啊。解答咗你個問題啦。咁即係令到觀眾有多啲幻想咯。而呢首歌我覺得係其實等於我會覺得係講緊造星呢個比賽。但係我亦都見到 Homing 咧，我覺得你感覺到你自己格格不入，跳舞應該唔係你嘅強項嚟嘅，但係又要跳喎，因為首歌咁啊嘛。我會見到你嘅怯場，我覺得喺你唱歌嘅時候，我直頭覺得佢就快呼吸唔到啦。咁我就一路睇就一路好替你擔心，對於你嚟講係一個劣勢嘅。講到咁，你再咁諗就係啦。你再咁諗就係啦。你再咁諗就係啦。唔好諗乜做埋個指定。你再咁諗去唱個指定就係咯。你咁樣諗去唱個指定就係拖累我哋咯。如果係咁。指定。係。你唔係咁諗住去唱就。A5 組喺負評如潮嘅氛圍之下，心情跌到落谷底。呢個時候，容許我講一句：阿祖，救命啊！一定要吸取之前Lucas Cole 佢哋嗰段嘅教訓喎。呢個情緒一定要自己處理好佢，然之後唔好帶落去下一個喎。佢哋冇需要 bear 大家呢個情緒嘅喎。就你行住講。喺度講埋先啦，你哋有個俾個決心，你哋喺呢度要爭翻嗰件事翻嚟。冇默契啊嘛。係啊，咁然之後你哋一陣間，你哋整頭嘅時候，你哋 run 一次隻歌。有阿祖嘅安慰 ，A5 組暫時舒緩咗一啲負面情緒，希望佢哋喺星 battle 做翻好啲，挽回評判對佢哋嘅信心啦。想問下你哋咁定咗個歌曲啦，咁你哋有冇話想用啲咩風格去演繹呢一首歌咧？型格少少。不過反觀 A5 組，啱啱自選項目受到評判嘅猛烈抨擊，唔知佢哋又會點樣調整呢？唱好佢。將你哋最珍惜呢個舞台嘅所有嘢喺呢個歌裏邊表達出嚟，好冇？好。1、2、3，嘰哩嘰哩嘣嘣，去咗廁所先。好啦，過去啦。第4回合指定項目，歌曲係發現號同手印，有請 A5B2 組。嚟啦！好 ，Let's go！ 加油！有力。有啊，刀仔，有力啊！哦，靚仔翻喎，BBB。報名。哇，靚仔！雙腿卻繼續狂放，再衝出那人浪。幾次被埋葬，窄巷中復活過幾趟，留一口氣講，再失敗自動看透，那不敢去來和為營救。向着太陽狂走，撞進了冰山，決上了急彎，一秒從未想折返，就望到了，就能望到了，將會踏足這下彎，劃破了風衣，丟了舊生衣，未曾想過會幸免，逆光中進化，不敢安置到盲點，上路去再實踐。
似像發佔有了不安的牽掛。城市內散播着各種聲音不像話，無需你猜測將會有誰稱霸。生存遊戲應該怎招架？無法預計往後會有幾多的變化，時間或會抹掉有過的光輝剩下，唯有寄望彼此會逃過最光燈分化，難忘舊日你我湊成軍的一幅畫，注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，未會鬆開手離掛，源頭是你來為我這風當樹蔭，再提醒掌聲背後的初心未泯，洪流暴烈也要在頂峰把守，留一打掌印，接力賽要共你衛冕冠軍，盡全力台上留下雙雙腳印，再遭不地震，難捱亦要捉緊，故事最終幾多分差跟意外也緊握手前行，誰人犯你如犯我，好比引爆藥引，別容忍，握緊信念將只要勝鋒人，洪流暴烈也要在頂峰把守，留低一打掌印，憑打不死口吻，螢火不會降溫，難澆熄的掌印。譬如阿 Homing 今 round 係唱得好好喎，完全係頭先你係俾我哋話完之後，覺得點解你咁啊？好似唔係喺個台度，但係呢一 round 就發現，原來你唱歌真係好好聽，你係真係唱得嘅咁樣咯，即係喺呢一度就可以見到一啲之前睇唔到嘅嘢。OK， 5位都預備好啦，預備3、2、1。3盞紅燈，2盞藍燈，恭喜晒 B 二組，好接近嘅一個比分。由於 A5 組喺呢輪比賽稍少一盞燈，咁即係喺你哋呢4個人當中有2個人會離開我哋全民造星6嘅舞台，佢哋亦都將死亡名單呢樣嘢交俾命運，佢哋4個人猜包剪揼去決定當時。牛牛啊！係啊！死亡名單係牛牛。另外仲有一位成員會離開我哋全民造星6嘅舞台，有2位係同 Gray 嘅，分別係 Harry 關同埋 Homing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個決定權交俾評判。5位有一個共識之後，我哋就會揭曉呢個結果。已經有決定啦，結果係唔好意思啊，浩明，你全民造星6嘅路語程就到此為止啦。不過呢個時間，我哋請牛牛同埋 Homing 同我哋講下參加呢半年比賽嘅感想。好多謝我爹哋媽咪，同埋我啲朋友，係佢哋一直都好支持我。咁都多謝我 teammate 啦，同埋我之前上一個回合走嘅 teammate，佢哋一直都好 support 我哋嘅，係咯，同埋隔離組啦，
咁花姐早要 win win 係咯，都多謝你哋。咁我會繼續努力㗎啦，係啦，大家都唔好放棄。亮麗地證明咗咯，頭先喺 singing battle 嘅時候幾咁 firm， 勁 firm 咯。所有嘢嘅發生都會有原因嘅，永遠唔知道佢有啲咩喺度等緊你哋㗎。係我冇啦，你冇嘢唔好啊，有咩唔好啦？咁俾佢咁多，你純粹係覺得因為自己跌咗把線，唔關事喎。係我冇，再冇機會。咩？點會冇機會咧？呢個比賽只係一個人小定舞台啦。唔會㗎。浩明即係嗰一句唱唔到，佢又練咗好耐啦，跟住最後我都覺得係唱到嘅。翻去唱先唱。佢想搞大戲嘅。我想多謝晒A 組一開始嗰30個啦，係咯。咁我都數唔晒，如果要數都，我係感受到愛咯。同佢哋一齊玩、一齊訓練嘅時候，係真係感受到呢樣嘢，即係好似屋企人咁咯。因為我哋日日都見咯，我同佢哋一齊玩嗰陣，我覺得好開心。係咯，咁你哋留得低喺度嘅都教啦。咁同埋 B 組有啲我都比較熟嘅朋友都想同你哋講加油咯。係咯，你哋要加油。雖然話時間會沖淡一切，但係就一定沖唔淡佢哋喺度得到嘅友誼。好好捉緊學到嘅嘢，繼續行落去啦！又有被淘汰嘅參賽者落入第11人投票名單，快啲上網投選你心目中嘅第11人啦！詳情可以留意呢個網址，或者掃描呢個 QR code。